今次同大家分享喺日本買返嚟嘅手信零食，總共有52款咁多添啊！包括係一啲薯片零食啦、餅乾糕點、傳統嘅日式和果子、地區名產，仲有冰凍甜品，最後仲有一啲調味同埋主食配料。究竟邊一啲我會回購，邊一啲就唔使啦？想知道就快啲一齊睇落去啦！首先會介紹一啲喺超級市場或者係便利店都可以好容易買到嘅零食，胡慈屋嘅披薩口味嘅一個小零食咁樣啦，就係好酥脆嘅外皮，味道都係好濃郁嘅蘑菇湯味，亦都有披薩味啦，份量比較少嘅，可以回購㗎。卡樂 B 出嘅豪華薯片溫和鹽味，佢喺香港我暫時未見到有嘅，就係比較高質嘅厚切薯片啦。我諗佢個厚度咧都有大約3mm 度啊，每一塊配搭住溫和嘅鹽味調味啦，但係咬落去口感咧係比較硬脆啲嘅，而且每一小包嘅份量都唔係好多。鍾意食薯片嘅，我覺得都可以試下嘅。跟住嚟到餅乾糕點類呢一啲咧，都係好容易喺手信店啦，或者係機場離境嘅免稅店裏邊都會揾得到嘅，係我好鍾意食嘅 Royce 朱古力薯片。咁佢係一個好經典嘅鹹甜結合嘅點心啦。薯片咧就包住朱古力，令到人哋食唔停口，我係一定會回購嘅。呢個係 Yokomoku 嘅朱古力雪卡餅，咁佢有好高級嘅奶油餅乾卷咁樣啦，係好鬆化嘅，同原味唔同，原味係藍色包裝啦，咁呢個紅色包裝呢，就係佢入邊夾咗一啲朱古力嘅餡料嘅，但係呢一個朱古力味呢，就唔係咁好食咯，整體嚟講呢，都係唔好食嘅，所以買返原味食就可以啦。呢個係 God Bless Butter 嘅，都係好似蛋卷咁樣嘅牛油卷嚟嘅，主要呢，佢重點就係有好濃郁嘅牛油香味啦，攞出嚟呢，都係金黃色嘅外表，裏邊仲帶有一啲牛油添，咁但係佢嗰個蛋卷嗰個質感呢，就係比較硬脆啲嘅，有少少黐牙嘅感覺咯。最主要就係食佢嗰個牛油嘅香味，咁不過整體夾埋上嚟，我覺得就一般般啦，可以試下，但係就唔會回購啦。Tokyo Banana 嘅香蕉蛋糕，呢個係東京好出名嘅手信啦，柔軟嘅海綿蛋糕夾住香甜香蕉嘅奶油餡啦，都係非常之經典嘅。有陣時我都會好懷念嘅話呢，都可以買嚟試食嘅。Tokyo Banana 都出咗呢個葡萄乾三文治餅乾嚟嘅。咁佢咧鬆軟嘅口感、濃郁嘅果乾風味咧結合啦，咁就同綠花亭嗰個提子夾心餅乾咧係好接近嘅。咁不過因為綠花亭嘅好難喺北海道以外買得到，所以用呢個嚟做替代咧都係唔錯嘅。下一個係 Sugar Butter Tree 嘅牛油夾心酥餅，呢個都係非常之出名嘅啦。咁佢招牌嘅牛油夾心酥餅，外層就酥脆啦，內餡呢都好香濃嘅，係適合大人細路都食啦。咁我就一定會回購嘅。Sugar Butter Tree 呢，有陣時都會出一啲限定嘅口味嘅，例如草莓牛油嘅夾心酥餅啦，咁都係有香甜嘅草莓內餡，就有濃郁嘅果香，配搭住佢依然係好經典嘅呢個酥脆嘅外層餅乾，層次係好豐富嘅，所以都可以回購。Sugar Butter Tree 咧都有出到呢個果仁杏仁朱古力粒粒咁樣嘅，咁佢係酥脆嘅
穀物外殼啦，咁個外層就係好香脆嘅，裹上咗一少少嘅奶油粉啦，而內餡呢就係烘焙過嘅杏仁朱古力，咁嗰隻味道呢係唔係咁好味嘅，所以我覺得唔使買嚟試。東京焦糖堅果餅乾，咁呢個佢有好香脆嘅餅乾同埋焦糖堅果呢，夾埋一齊個甜度都係適中鹹甜咁嘅，都回味無窮，我一定會回購。The Campanella 嘅朱古力餅乾啦，佢係好精緻嘅朱古力餅乾嚟嘅，外形設計咧都係好獨特，有3塊餅乾中間夾住一啲朱古力餡啦，個餅乾係真係十分之鬆化嘅，一定會回購。呢個係吃茶店戀出嘅蜜糖吐司，咁佢係小方塊形嘅餅乾，色澤金黃，表面咧帶有細微嘅糖霜嘅，口感係酥脆啦，而佢上邊仲有一嚿仔嘅蜂蜜牛油啦，咁所以開出嚟係好香嘅，食落咧都係少少甜地咁啦，咁都可以一試。吃茶店戀咧仲有出呢一個焦糖嘅布丁撻啦。呢個絕對係甜點愛好者嘅首選，就比較適合配合茶飲啦、飲品去到享用啦。咁佢嗰個撻皮咧就係比較硬實啲嘅，入邊咧就裝住焦糖布丁咁樣質地嘅 cream， 咁食落都會軟滑啦，中間亦都有啲焦糖啦，係可以一試嘅。另外一個牌子 Purely Maurice 咁咧都有出呢一個焦糖布丁撻嘅，咁我就另外買咗呢個朱古力口味啦。咁佢呢個朱古力嘅口味咧，咁比佢原本嗰個口味咧，我覺得甜度咧係會仲少啲，因為多咗陣朱古力味。咁呢個都係可以回購嘅。Purely Maurice 咧都出咗一個焦糖千層酥餅啦。層疊嘅酥餅配搭住焦糖糖層咧，風味係好濃郁，而且個口感係好豐富嘅，因為佢都係好鬆酥嘅嗰啲餅皮，都係可以回購嘅。而另外一個牌子 Butter 咧都有出呢個奶油千層酥餅，都係好相似嘅，佢都係有層疊嘅酥皮啦。咁個重點咧就係佢好濃郁嘅奶油香氣啦，不過夾埋嚟食咧就覺得好似 Purely Maurice 嗰個牌子，整體食上嚟個味道會好啲啦。好 Tokyo Milk Cheese Factory 都係好出名嘅啦，咁佢都有好多原味啊，唔同嘅味道。咁今次就買咗呢個朱古力芝士夾心味嘅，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冬季限定嘅甜點啦。餅乾就係有好濃郁嘅朱古力餅乾，夾住咧一啲芝士朱古力嘅內餡啦，咁外層咧都帶有輕微嘅一啲好似咖啡嘅香味咁樣嘅，咁個餅乾都係好酥脆啦，內餡都係濃郁嘅，都係可以一試嘅。跟住呢個呢，就係喺 7 度買嘅地瓜蛋糕，咁呢一款嘅蛋糕呢，其實佢出咗之前比較出名嘅就係朱古力口味啦，因為感覺食落呢感覺就好似 brownie 咁嘅，亦都有綠茶口味嘅。咁今次我就再試咗呢個地瓜嘅口味啦，咁佢嗰個地瓜嘅香甜味呢，都係好自然嘅成個蛋糕，咁成個蛋糕嘅體感呢，都係好柔軟細緻，真係好似 brownie 好軟綿好濕潤嘅蛋糕嚟嘅，我覺得係可以回購嘅。
7白朱古力夾心餅，好輕薄嘅餅乾都係好鬆軟，咁入邊就夾住一啲白朱古力嘅餡啦，同白之戀人係好相似，但係佢就平好多啦。咁咧我係會回購。另外一款就係朱古力味傳統日式和果子鎌倉紅菊核桃焦糖糕，咁我係經過高級嘅商場地下 B1 地庫嗰層咪會賣好多手信嘅，咁我有一日經過呢，就見到好多日本人都係排列呢個喎，咁於是我就排嚟買啦。咁原來佢係鎌倉呢係好出名嘅點心嚟嘅，酥脆嘅核桃啦，配搭住濃郁焦糖嘅口味，入口呢都係好容易食到核桃嘅香味同埋甜嘅味道啦。咁當然日式果子整體嚟講都係甜啲嘅，所以就可以試下啦，但係我就未必會回購啦。好，另外呢個就係一個生柿嘅一啲和果子，咁其實就係用柿製成比較健康啲嘅日式零食啦。最主要咧都係好天然嘅柿嘅甜味同酸味，咁我自己本身就好中意嘅。地區名產。首先我哋就會去到京都嘅呢一個伊勢名物赤福麻薯，咁其實就係軟糯嘅麻薯配搭住香甜嘅紅豆餡，係伊勢一定會買嘅經典名產。咁佢食用期多數只係得幾日嘅咋，即場食嘅啦，基本上咁都可以一試。京都鹽花抄丸奶油豆沙包，咁佢呢個牌子呢係比較具有日本禪意嘅一啲京都甜品啦，牛油紅豆嘅豆沙包，咁包嘅質地呢都係好濕潤軟綿，亦都有好香嘅牛油味。咁紅豆就當然會甜一啲啦，咁就配搭茶去享用呢，都係值得一試嘅。京都新白橋嘅餡餅，咁都係京都好出名嘅一啲手信啦，和果子啦，軟糯嘅米粉皮包住甜嘅紅豆餡啦，風味就好傳統嘅。咁另外亦都有其他味道嘅餡料，例如有芝麻味啊、綠茶味啊等等嘅。京都法式費南雪蛋糕。咁佢都係好濃郁嘅奶油香氣啦，同埋好鬆軟嘅口感嘅，就有少少嘅抹茶味咯，可以試下嘅。Royce 京都棒狀餅乾，咁 Royce 咧都會出好多唔同地方特定啊或者限定嘅味道嘅，咁呢個都係一罐 Royce 嘅一啲餅乾啦，都係細長條形嘅餅乾，咁出邊就包一層朱古力，咁個質感都係光滑啦。咁呢個呢就係焙茶味嘅，咁所以個氣味都真係好濃郁嘅，咁有少少微苦啦，同佢個朱古力甜甜地啦，咁個口感都係好平衡嘅，係好食嘅，都可以試一次。落嚟呢一個呢，就係北海道出名嘅甜點嚟嘅，咁佢出邊嗰一個曲奇呢，係比較屬於硬脆啲嘅，咁而裏邊呢，就係配搭住好香濃嘅朱古力餡料啦，口感呢係好濃郁嘅，咁我係一定會回購嘅。呢一個白色嘅版本呢，其實就係嗰個同一個牌子 Snows 嘅白朱古力版本啦。咁所以佢個甜度就會再高一啲，我覺得呢個都可以試嘅。呢個烘焙師嘅蘋果點心，基本上我係喺清心
盛乾嗰啲位先至會買到咯。咁佢就係外層酥脆金黃啦，裏邊咧係包咗都算多嘅蘋果果肉啦，口感係酥化啦，蘋果嗰個酸甜平衡都幾好嘅。咁其實都好適合作為下午茶。如果有焗爐咧，焗一焗佢，或者氣炸鍋咧，真係好似一個新鮮熱辣嘅蘋果批咁樣，係好好食嘅。冰凍甜點多數都係喺便利店 7 啊、Lawson 啊、Family Mart 啊嗰度買翻嚟嘅，咁都係即日當地時㗎啦。第一個7嘅生巧克力冰淇淋雪糕係之前好出名嘅啦，好濃郁嘅朱古力雪糕，佢上面仲有一啲生朱古力喺上邊，真係好濃嘅朱古力味。如果要成杯食晒呢，真係會有啲膩嘅。咁但係如果你真係超級中意食朱古力嘅話呢，就一定好啱你啦。7嘅白麻薯鯛魚燒有 custard 同埋鮮奶油嘅餡啦，咁佢嗰個外皮係 Q 彈嘅，亦都係好柔軟，裏邊包住好濃郁嘅卡士達奶油啦，同埋好滑嘅鮮奶油啦，咁甜而不膩，一定會回購。Godiva 嘅朱古力紅豆夾包，即係好似豆沙包咁樣啦，咁就係同Godiva聯成嘅傳統日式甜點啦，有朱古力，咁啊朱古力當然係好味嘅，咁可以試下。Godiva 雙層朱古力塔，咁就都係用咗Godiva好高質嘅朱古力啦，都係好濃郁嘅朱古力味嘅，咁就唔係好膩嘅啫，都可以一試。士多啤梨撻雪糕，咁個草莓雪糕同埋佢比較脆身嗰個餅皮呢，咁中間就係一啲草莓嘅醬嘅，咁個口感都係有多重嘅，咁酸酸甜甜咁都係好適合夏季嘅甜品嚟嘅。紅莓果 mousse cake 慕斯蛋糕，咁佢有好清爽嘅莓果風味嘅 mousse cake 啦，咁個質地其實都係好輕盈嘅啫，咁中間就會比較多呢個莓嘅果醬，咁都係比較甜嘅。士多啤梨牛奶，咁裏邊係有超級多嘅士多啤梨果肉嘅，飲落咧係好滑順嘅，士多啤梨個果香係好濃郁嘅，有少少甜啦，但係嗰個牛奶嘅味咧都係好柔和嘅，咁基本上我都一定會買嚟飲嘅。喺麥當勞如果有一啲期間限定嘅商品，我基本上都會買嚟試嘅。芝士牛肉燉菜批啦，咁就有牛肉加埋芝士啦，咁個批就係好似蘋果批嗰個批一樣啦，咁其實都幾好味嘅，可以一試。調味同煮食配料多數都係喺超級市場啦、AEON啦，最主要可以買到嘅，帶返香港呢，就可以煮一啲日式啲嘅菜式啦。磨咗嘅生薑，佢哋都係好平啦，亦都可以好方便、好快咁樣煮到啲料理。佢又磨得係好細膩嘅，咁所以都配合用嚟做一啲醬汁啊，或者醃製。咁有一啲呢，佢又會係大包裝啲磨碎咗嘅生薑膏啦，咁就可以再煮多啲唔同烹調都得嘅。又有明太子醬，好適合配搭撈飯食啊，或者撈意大利粉。三鹿橙切片海藻，咁就係嚟自三鹿，浸水幾分鐘之後就可以食㗎啦，可以配合一啲湯啊或者沙律嚟食啦。昆布卷都係比較傳統嘅海帶卷，加落啲湯嗰度，去到增加翻湯嗰個層次感。Top Value 嘅鹽味昆布係好經典嘅鹽昆布啦，適用於米飯料理啊，或者湯品，或者係炒菜嘅時候加一啲落去咧，都可以增加個風味。丸有堅魚片又係另一種日式烹調嘅必備材料，佢係好鮮味嘅涼拌嘅餸菜咧，就可以加一啲落去。淺漬粉簡化咗喺屋企做一啲日式醃菜嘅過程，只係需要將啲粉倒喺你切好咗嘅蔬菜裏邊，撈勻佢，按翻個份量等下，咁就可以成為飯前嘅一啲小菜啦。成熟米糠床，將一啲切好咗嘅蔬菜啦，塞入去呢個米糠床裏邊，用嗰啲米糠就係冚實晒嗰啲蔬菜，跟住摺翻好，直接成袋擺入雪櫃裏邊呢，或者時間夠嘅時候，你攞翻入邊蔬菜出嚟切開嚟食，咁呢個米糠床又可以再重複再用。呢
呢個辣椒油之前都係好出名啦，佢係比較溫和嘅辣油嚟嘅，作為佐料咧都係可以提升到料理嘅風味，咁而且入邊咧亦都有好多蒜料嘅，都係非常之香，好值得買㗎。冰味嘅細包裝烏龍麵，咁平時我哋就食開一大個杯麵咁嘅形式啦。咁呢個呢，佢係一個小碗裝嘅即食麵，同埋一包包嘅，入邊有啲烏龍麵條啦，快速咁樣食用，好似杯麵咁。只不過你叮到返屋企呢，就係將佢拆開嚟倒入你隻碗度，跟住加啲熱水，等幾分鐘就可以食噶啦。今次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唔知你鍾唔鍾意，或者你有試過邊一啲呢，都可以留言話俾我知喎。